我哋而家出發啦。可唔可以有個主題？一個主題。你今日嘅任務就係沿路上咧就可以揀，譬如我揀紫色，咁就 focus 係紫色，然後咧儲齊所有相。每人要產出一張相，一個9宮格，最尾你要影嘅嘢嘅顏色咯，係咪啊？冇錯冇錯。你嘅顏色係咩啊？我係紫色。都係綠色。係我哋將呢個 game 講俾阿 D 聽嘅時候，佢有咩反應啊？你覺得？佢會話好啊。我嘅預測係，我覺得阿 D 會講吓？好啊咁啊。你有一個打，我冇打。咦，有 game 啊？好啊。但係大家嘅結尾都係好啊。佢會笑住講嘅。亦都話唔定阿 D 會表達呢個不滿咧，抗議。佢可能係會話吓？咁難啊？唔好啦咁啊。阿 D 啊，頭先喺你上車之前咧，我都喺度講緊，我哋今日要玩一個遊戲。我哋決定咧，今日大家要首先你要揀一個顏色，然之後咧，我哋今日嘅旅程入邊咧，當你見到呢個顏色嘅時候咧，你就要影一啲相，淨係嗰個顏色嘅相。咁我哋最後要拼成一個顏色嘅9宮格。9宮格即係要影9張啊嘛？至少要影9張嘅。佢最後要揀9張出嚟，跟住俾一個9宮格。有個獎項。完全唔係我哋嗰啲反應咁頭先。我撈緊揀咩顏色啊？因為我唔想揀呢個好 common 嘅色，即係譬如揀綠色咁唔分啦，係咪？你咁影9棵樹咪收工啦，係咪？我會揀粉紅色。哇，好有挑戰性。最後我決定揀灰色嘅。